呢隻斷集出嘅又係好似黑相集咁嘅形式，斷集出。咁咧佢第一集咧就係免費嘅，可以試嘅，好似賣白粉咁樣咯。第一批貨係啲好貨、靚貨，免費俾你試。等你上癮咗癮之後咧，就開始賣啲垃圾嘢俾你。我諗係咁，但係唔係喎？呢隻其實我喺度睇佢個 series 後續啲評論幾好喎，所以我啊想開始試下呢隻。我自己都未玩過啊，名叫做 Fears to Fathom。咁呢個係佢免費嗰集嘅，叫做 Home Alone。Fear to Fathom 咧係一個斷集計嘅精神恐懼遊戲、心理恐懼遊戲。每一集都會有一個短故事，就會由一啲事件中嘅幸存者嘅角度去轉述。你而家咧就會玩第一集，之後咧就會越出越多集數。Fears to Fathom Episode 1 Home Alone July 12 July 係幾月話 I didn't want to put this up on Reddit just for it to be called a piece of fiction. I don't even know where to start. Excuse my lack of good storytelling skills. 原來我講故事唔叻，但我唔想呢打上 Reddit 之後俾人當垃圾。我鳩噏，我嘗試講呢個故事啦。當時呢係夏天，仲夏，父母週末離開咗，要去出公幹，即係話咧，我自己一個成個週末喺度。我諗我要提一提，我嘅睡眠嘅 schedule 咧係好奇怪嘅喺嗰個時候。我會任何時候瞓覺，任何時候醒。但係當時我係有 plan 過去 fix 翻我個睡眠週期。嗰日我大概8點左右，瞌一瞌就醒咗，瞌到下晝8點啊！佢唔係上午8點喎。嗰晚我有功課做，但係我太肚餓啦，就冇去好好做嗰啲功課。要食啲嘢先，呢個只係佢間房嚟嘅。喺香港嚟講，呢度可以係一家3口嘅理想居住環境。呢度只係佢一個人間房。出到嚟呢度有信息，老母 send 咗3個信息。老母 wait， 你哋幾時翻嚟話？老母就話啦，你老豆同我呢，星期一就會翻嚟啦 ，Honey。我哋尋日唔係同你講咗啦咩 ？Cool take care 啦 ，Honey， 準時瞓覺。我希望你會好似你應承我咁，真係買個 Xbox 俾我。我意思係，如果你可以攞到嗰個優惠，咁我今晚可唔可以邀請 Mason同埋阿 Josh 過嚟啊？一齊做功課。你梗係可以啦，你需要啲咩就打俾我啦。記得開門之前睇清楚係佢哋先好開啊。喺個窗簾嗰度可以隔住睇。Take care 啦 ，Honey。Sure thing，Mom。我解成就啊，成就叫 Curious 好奇，因為我真係花時間嚟睇佢啲聊天內容。老豆同我呢就會星期日下晝就返㗎啦。點解你咁多疑啫，老母？我已經14歲啦，我好大個㗎啦。好啦，我諗我都係想瞌一陣，可能呢晏啲嗌 pizza 食。Yes， 唔使嗌任何嘢，我今朝已經整咗 lasagna 俾你啦，你打開雪櫃睇啦。屌，朝早整 lasagna 雪櫃要我下晝攞嚟食，你當我係咩啊？我屌你老母啊 ！Mason Oliver， 佢個同學定佢個 friend？Yo， 你係咪聽日會去 Jessica 嗰度？係啊，聽講 Josh 都會去。你呢？我唔知咩事啊？你尋日唔係去見佢咩？佢冇出現啊，彷彿咧約咗佢對佢嚟講都唔重要咁。唉，你重要嘅。Unless you multiply yourself by the speed of light square, then your energy。咁我諗我係 energy 啦 ，house cam。Yeah crap。完全唔記得咗，今晚再做功課，我都係。我父母呢，今晚就出咗去，要唔要過嚟 hang out 啊？我哋可以一齊玩 Mario Kart。我再答你 ，OK， 記得叫埋阿 George 啊。我應承唔到你啊 ，Dude。我同阿 Ned 呢有計劃啊，所以最後啲 friend 都係唔出嚟。我點樣刪咗啲信息嘅 from escape？ 臉係點樣嘅？搞笑，係為咗有驚嚇作用先設計到個臉咁樣嘅。唔好問我點解，但係當時我直接去咗我父母間房因為最近咯。咁有啲懶恐怖音樂嘅。
呢間房有咩唔對路啊？點解咁陰森啊 ？What's wrong with the room？ 翻嚟咧，出翻嚟就靜啲咯。係咯，父母間房好似有唔對路。成日覺得間屋咁大都幾好。係喎，有 lasagna 食喎。Food is cold。G 掣係掉，你哋有冇焗爐、微波爐嗰啲啊？係咯。咁係㗎，你住大啲，你咪多啲機會有 entrance 俾其他壞人啊、歹徒嗰啲入屋。所以啲鬼佬嗰啲 home security 要做得好重要，又會裝嗰啲安全系統，一入屋就要撳密碼，如果唔係就會響警報。好。叮好啦，唔係焗好啦。中意食嘢嘅時候睇電視，佢話咩節目嚟㗎？有冇大個台啊？點啊？菜要食咁遠嘅一部電視，咁細部電視擺咁遠睇撚啊？嚇！咁都撞佢唔死？咁我食完嚟㗎，又話中意邊睇邊食嘅，係咯，兜嘢好似未食過咁。食完係咪可以做功課啦？我真係需要做功課，但我都話咗我要食啲嘢先。吓？乜嘢啊？頭先咪乜吓？要放碟。I like watching TV while I eat。有冇第二部電視呢？左掣、右掣、Q Enter 食啦，哦食到啦，要呢個時候望實本嘢再撳左掣，戇鳩食完又好攰啦吓，你唔係啱啱瞓完咩？We're going to have to call off， 要取消啦，有啲事發生，但係聽日去 Jessica 嗰度再見啦。OK， 總之就冇 friend 約，乜嘢電視仲播緊咩？啲碎玻璃聲，咁瞓覺啦。係咯，食飽啊，返房瞓啦。Sorry Mouse， 對唔住，聽日見。唔好記得啲化學功課啊，唔好忘記啲化學功課。Chill out, do it all good。我諗我做完功課就返上床瞓。12:38，幾個鐘頭內終於做好今日要做嘅功課，做好啦，可以上床瞓。老母，唔好太夜瞓啊！你哋啲細路，我唔想又聽到 Mrs. Paula 投訴啊！我哋取消咗啦，都冇得輸入嘅，俾我打字做咩啫咁？1:16，我就當時起身去攞啲水飲，唔好啦，瞓你嘅覺啦，飲咩水啊夜媽媽？唔覺㗎，合埋眼就瞓返着㗎啦。真好人好姐瞓啊！緊張嘅音樂，攞水飲，雪櫃，又制飲水，警惕地周圍望。我要飲幾多㗎？走住屌，邊飲邊走。喂，度冇咗個撳向窗，又係嗰啲濕鳩門系統。Miles， 門口嗰個邊個嚟㗎？你喺唔喺度啊？老母 send 張相嚟喎。你喺冇屋企？門口嗰個邊個？即刻匿埋。Click to hide。我打算等到星期日老豆老母返屋企啊！唔係，我諗我可能會叫老母幫我報警咯，跟住我自己諗辦法匿埋咯，或者走佬咯。老母點解有對面屋影嘅相？好問題。喂，打啦！
唉。喂 ，Paula send 啲相，Mom，阿媽，你啲相喺邊度嚟㗎？Paula send 俾我，話條友喺度鬼鬼祟祟喺窗口度及，我哋已經報緊警。你啲小朋友咧，記得鎖晒啲門，韞自己喺房，匿喺房，唔好應門，無論佢做乜都好。屌我落到嚟你先咁講，咁我唔及啦，我上返去啦，乖仔。返房鎖門，點鎖㗎？都冇得鎖嘅喂，戇鳩㗎。哦，喂，冇啊！我諗住喺度捱到星期日。門口係 Paula，我唔會信㗎。等差佬嚟啦！你哋話報緊警㗎嘛？我唔嚟應門，你哋咪更加要報警咯，係咪？總之報警啦！之後話係差佬按門鐘，你有冇聽到佢？門口係 Paula， 老母真係好對唔住 Honey， 所有嘢都冇事啦，即係要出去睇啦又，唉，好煩啊！被逼。有人入咗嚟啦，姨爺，定係嗰啲姨爺係我自己喺度行？係咯，同埋頭先都聽到玻璃爆，其實已經唔應該出去。定係我唔出去就唔會推進劇情？噔噔，仲行啊！吓？自動 quit game？ 我屌啊！呢個 game 咁樣嘅，同埋係咯穿牆喎，好狗喎。Oh my god！ 咁點啫？即係去又唔係，唔去又唔係，唔去佢就淨係咁撳鐘，定係嗰個就係結局嚟㗎啦？因為呢隻係免費嘅，所以隻 game 就係咁㗎啦。定係只係我未過到關咋？去 YouTube check 下佢，係咯。我揾到2年前 Markiplier 玩呢隻 game 嘅片，好似佢都係同我一樣喎。去到嗰個位跟住就完喎，好似真係咁，個個都係咁。點樣？誒唔係喎，應該係再 lay 啊？係咪應該再 lay 啊？好似再 lay 先啱喎。屌試多次先，仆你個街！你太勇敢，又要由頭嚟過啊 ！Speed run 唔睇信息 ，OK 睇咗。食啦 ！Couldn't eat cold food， 哎呀唔記得焗啊，浪費咗啲時間啊！今次呢個 run 陷入危機啊，蝕咗幾秒啦 ！RTA fail， 食得速啊！衝去食，試下啦，擺喺度啦。所有電視都播緊，所有台都播緊啲令人，不過現實都係咁，現實都係所有 media 都係播緊啲令人不好。狗衝去做功課，飽就做功課，因為讀好書，做好一個學生，係我呢個年紀應該盡嘅責任同本分。做完功課，衝去瞓，起身攞水飲，冇人啦。而家老母聲上嚟，邊個喺門口？我阿伯喎，佢突然間望住我，我揭開啲簾，我感覺到我心臟停止咗一下，跟住咧，冇人。Hi，
你好，阿叔，你喺我門口做乜嘢啊？嚇！又輸，屌啊！咁佢睇落好斯文啊嘛，點估到？點估到？點估到擋唔住佢啲攻勢嘅啫？唔好開門，一直等到警車嚟，把握最佳行車路線。食飽做功課，咁我一開始就啱嘅，隻 game 就喺度拖時間，等咪冇事咯喺間房度，或者唔好話咩就咁喺度死等，咁被動啊，攞把鉸剪嚟傍下身啊，或者打爆啲玻璃杯啊、啲瓷器嘢啊，擺喺地下。如果對方赤腳入嚟嘅話咧，或者着襪咧，就會吉到。如果對方着鞋踩入嚟咧，你又會聽到聲。真 home alone，佢係啊，佢直情已知有奇怪人喺屋企門口啊嘛。係我就即時立架撐咯。如果係我，菜刀啊，studio 會用嗰啲維修用嗰啲錘仔啊，或者就手嘅嘢咯 ，anything 啦。小鬼當家，加拿大人哋入咗你屋，你傷害佢，佢可以告你。咁處之男你有冇入人哋屋啊？如果咁講，咪即係大家都被鼓勵去入人哋屋企咯，人哋唔可以打你。唉，好煩啊！要點啊？來來回回。Don't answer the door。匿埋。好驚啊！我有喺自己腦海度想像過一啲 scenario，譬如如果門口有 invader，或者出街同女朋友一齊行街俾人老笠咁我應該點應對咧？有冇一啲相對安全嘅應對手段咧？係 Paula 喺門口啊！媽真係搞錯晒啦，冇嘢啦，你要開門啦！乖乖磅水，最安全又唔好應對，走為上計。係啊，如果走到嘅話，走係最理想。認同。匿埋，老母你想老點我？係咪差佬嚟啦？安全啊，係咪啊？有雪糕車音樂啊！哦，終於嚟啦！我等咗你哋，我唔知等咗幾年，10年，好多年啦！終於到啦 ！Good end， 啲差佬嚟咗啊！咁條友咧唔知喎，好嘢，
爆機成功通關，好濕鳩吓，咁又濕鳩，佢玩完咗喎，你仲想點啊？免費嘅喎，咁都唔好啊？氣氛都幾好，係咯，氣氛幾好啊，唔錯啊，玩埋其他佢，係咯，下次啦，下次啦，再玩啦。爆咪好差咩？我爆咪？邊個爆咪啊？個角色爆咪？隻鬼？哦，外國特色，差佬執手尾，通常死撚晒。今日咁多先啦，今日早啲休息，我唔玩落去，有少少攰。我哋聽日繼續啊！聽日同大家開 Left 4 Dead 玩，我哋聽日再見，拜拜。今日係咁多先，咁啊再講，拜拜。